大家好啊！咁先提翻大家咧，12月7號咧會有線上免費講座嘅。咁有興趣嘅咧，可以用畫面上邊 WhatsApp 咧報名。咁上星期咧就介紹咗呢個 Pivot High 嘅改良版啦。咁其實形態分析咧根本就唔一定要跟足傳統嘅用法嘅。好似所謂嘅頭肩頂啊、雙頂啊、雙底嗰啲咧，其實已經有咗好多年。咁而家未必適合再用。其實我哋都研究過好多嘅好似我以前寫過一本叫做《保歷加通道港股新應用》呢本書啦。咁當時咧都介紹過好多咧唔同嘅形態嘅，例如升穿或者跌穿呢個保歷加通道頂部或者底部之後咧，可以有幾種唔同嘅形態咧，去分辨翻股價之後升或者跌嘅機率有幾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裂口呢種形態。通常咧日線圖咧，大家先至會睇到有裂口嘅。因為收咗市之後咧，第二日咧可以裂口高開或者低開啊嘛。有啲人就認為咧，第二日若果開市裂口低開咧，就好大機會反彈嘅。咁亦都有啲人認為咧，如果裂口低開咧，繼續跌嘅機會比較大。咁但係我哋睇翻啦，好似11月13號，Nvidia 當日咧係裂口低開嘅，然後咧就繼續急跌嘅。到咗第二日咧，11月14號。情況又唔同咯喎，Nvidia 裂口低開之後咧，就立即反彈，而且係升得好急嘅。咁所以咧，無論覺得裂口低開應該係繼續跌啊，或者會反彈咧，其實都未必一定啱。裂口高開都係呢種情況啦，好似依一日裂口高開之後咧，就立即繼續升嘅。咁但係第二日咧，裂口高開之後咧，就即刻跌翻落嚟。其實要分析裂口咧，未必要睇開市嘅裂口嘅。咁大家可能會問，喂，乜唔係開市先後裂口嘅咩？喂，如果用 intraday 嘅圖表，例如5分鐘圖或者1分鐘圖，咁點可能有裂口啊？根本開市中嘅話，每支巴都會有重疊噶嘛，咁啊唔可能出現裂口噶嘛。我以下咧介紹呢種形態咧，我自己就叫佢做即市裂口。個原理就好簡單。先留意咧每支巴嘅中間價，意思係咧每支巴嘅最高價同埋最低價嘅中間位。好似呢支巴最高價呢度，最低價呢度，中間位就係呢一度。而呢一支巴咧，最高價呢個位，最低價呢個位，中間價呢度，甚至乎好似呢一支巴，你見個下影線好長嘅，但係最高價係呢一度啊嘛，最低價係呢一度啊嘛，咁佢嘅中間價咧就係呢個位。好啦，如果咧一支巴咧佢嘅最低價係比上一支巴嘅中間位更加高嘅話咧，我就當佢係即市嘅上升裂口。如果下一支巴咧佢嘅最高價係比上一支巴嘅中間價低嘅話咧，我就叫佢做下跌裂口。要寫呢一種裂口都好容易嘅。我就用 TradingView 寫咗出嚟啦。黃色線嘅位咧就係顯示上一支巴嘅中間位。好似呢一支巴，佢上一支巴嘅中間位咧就係黃色線嗰個位噶啦。而呢一支巴啦，我哋嘅界定係上升裂口噶嘛，佢上一支巴嘅中間位咧就係黃色線呢個位噶啦。咁咧，如果出現裂口嘅話咧，就會用呢個箭嘴顯示出嚟嘅。咁點樣運用呢一個即市嘅裂口咧？我哋會先去界定咧，點樣為止回補呢一個即市嘅上升裂口同埋下跌嘅裂口嘅。陰陽燭大家都明嘅，我哋有最高價、最低價，上邊呢個叫上影線啊嘛，下邊呢個叫下影線，淨係計開市價同埋收市價嗰部分咧，就叫做燭身啊嘛。如果呢一支巴佢出現一個上升裂口，然後下一支巴咧即刻出現陰燭，同埋佢嘅燭身嘅最低價咧係比出現上升裂口嗰支巴咧，佢嘅燭身嘅最高價更加低嘅話咧，我哋就為止回補咗呢一個即市嘅上升裂口。但係好似呢個情況，假設呢一支巴係出現上升裂口，而下一支巴咧，佢雖然出現陰燭，佢嘅最低價咧，其實都好似已經跌穿翻落嚟嘅。但係呢一種情況咧，由於呢一支巴個燭身咧，佢嘅最低價仍然係高過
出現即使上升裂口嗰個燭身嘅最高價，咁樣咧就唔算係回補咗呢個上升裂口。嗱，如果下跌裂口啦，假設依一支巴出現咗一個下跌裂口，然後另一支巴咧，佢嘅燭身嘅最高價咧係比出現下跌裂口嗰支巴佢嘅燭身嘅最低價更加高嘅話咧，我哋先為止咧係回補咗呢一個下跌裂口。咁如果右邊呢一度啦，假設依一支巴出現一個下跌裂口啦，嗱，雖然呢支巴咧佢嘅上影線好長㗎，咁佢曾經嘅最高價咧都升到嚟呢個位嘅。但係佢嘅燭身咧最高價係呢一度啫嘛，但係出現下跌裂口嗰支巴咧，佢嘅燭身嘅最低價係呢個位，即係話仍然有差距嘅。咁嘅話咧就唔算係回補咗一個下跌裂口。咁其實要明白一個即使嘅上升裂口同埋點樣為之回補一個裂口咧，個原理都好簡單。咁但係即使裏邊咧，你發覺咧其實佢好有參考價值嘅。咁特別咧係開市初段，同埋如果港股嘅話咧，下晝開市初段咧都可以留意有冇呢種情況。嗱，我哋先睇美股啊，好似呢一個咧係 Nvidia 嘅5分鐘圖嚟嘅。嗱，呢一日咧，嗱啱啱開市咧，第一支巴我哋唔計啦，因為呢一個咧根本就係平常嗰啲傳統嘅上升裂口啫嘛。咁然後你發覺咧，佢一路有一啲即時嘅上升裂口，但係都未回補到嘅。嗱，直至去到呢一個上升裂口，你見到佢下一支巴咧，除咗出現陰燭咧，同埋咧佢個燭身嘅最低價咧，係比出現上升裂口嗰支巴咧，佢燭身嘅最高價更加低嘅。咁樣咧就為止回補咗呢一個咧上升裂口。然後你見到咧，其實 Nvidia 喺呢個位咧已經開始見頂㗎啦。咁然後佢就開始跌翻落嚟。嗱，如果你用傳統嗰種裂口咧，其實呢個情況你根本都評估唔到佢應該係會繼續升啊，定係會跌翻落嚟，因為日日都好似唔同㗎嘛。但係你反而等佢開咗市之後，出現一啲即時嘅上升裂口，你留意翻佢回補一啲即時上升裂口嗰啲位咧，咁你會容易啲揾到啲所謂嘅轉角位嘅。又或者阿里巴巴，嗱，午市好少就有一啲裂口啦。咁你見到咧，佢去到2點零鐘咧，係無啦啦個股價咁樣飆上去。咁但係如果你留意翻一啲即時嘅裂口咧，其實你見到一啲入市信號㗎。嗱，好似呢個位咧出現一個下跌裂口，然後依支巴咧已經回補咗㗎嘛，然後咧佢開始就真係出現一段升浪。嗱，咁所以如果呢一個回補裂口嘅方法咧，應用喺港股嘅話咧，其實可以睇埋下晝個市嘅，特別係下晝開市初段嗰啲走勢。咁如果美股咧，我建議就淨係留意咧開市初段嗰啲走勢就 OK 啦。嗱，我哋再睇埋呢一個例子啊。嗱，我錄呢段片嗰陣咧係星期四晚嚟嘅。咁你見到 ES 個走勢係咁嘅。嗱，前一晚咧 After Market 嗰陣咧 Nvidia 就公布咗個業績就唔錯啦。咁然後咧今日 Pre-Market 咧，其實美股都已經升緊上去。咁你見到咧 ES 都已經裂口高開啦。咁但係你當時見到裂口高開，其實你都判斷唔到究竟佢係咪會繼續升啊，定係會好快跌翻落嚟。咁好多人仲好樂觀嘅，諗住美股終於就反彈啊咁樣。咁但係你見到呢個位11:05嗰陣咧，其實佢就回補咗一個上升裂口。呢度咧佢仲漚住喺度嘅，咁跟住咧個價就開始跌翻落嚟。嗱，而家未收市啦，佢之後會唔會反彈我唔知啦。咁但係咧，如果你炒即市嘅話，其實你留意咗開市初段嗰啲回補裂口咧，咁其實淨係做呢一轉咧就已經夠㗎啦。嗱，其實呢個即時嘅裂口咧，仲有好多種用法嘅。嗱，我哋都研究過一啲形態咧，係要包括埋呢一個即時嘅裂口嚟組成嘅。嗱，咁之後咧，我哋都會拍片講解俾大家聽嘅。嗱，要寫呢個即時裂口都好簡單啦，用一條線咧喺每支巴顯示上一支巴嘅中間位嘅啫嘛。咁喺今日嘅片咧，我喺留言區都會有段曲俾大家參考。嗱，因為都幾簡單嘅，我相信大家如果有一啲price skip 嘅基本認識咧，就自己都寫到嘅。嗱，咁我哋今日嘅片咧都係有 Patreon 同埋 YouTube 高級會員嘅嘛。咁個留言區嗰段曲就有啲唔同嘅，咁佢會顯示埋咧回補裂口嗰啲情況俾大家睇嘅。
咁變咗對大家嚟講就會方便啲。咁如果你想將呢一個指標咧變成一個策略，或者你加一啲平倉準則落去，你想自己做下 back test 咧，咁就可以留意翻嗰段曲，自己可以試下再去改嘅。咁今日咧就先介紹呢個即時裂口嘅基本用法啦。咁之後咧，我哋都會再講解更加多我哋研究過嘅用法咧，俾大家參考。